大家好啦，咁好耐冇拍片啦，咁適逢暑假呢，咁就會有多啲片出㗎，咁搞好學校啲嘢啦，係啦，咁遲啲呢就會有兩隻 PC game 啦，主要都係 PC 啦，咁就都會出下手機 game 嘅，但係就會少啲。咁 PC 見到啦，畫面上有兩隻 game 啦，一隻係Terraria 啦，係啦，一定會玩嘅。咁另外一隻呢，就係而家大家見到嘅 Besiege 啦，咁就中文 Besiege 嘅中文呢，係攻城記啦。咁未必一定玩到啊，因為唔知部電腦得唔得，但係 Terraria 就一定玩到噶啦。Terraria 就喺 Steam 賣緊7.99美金，你月大概港紙64蚊啦，而 Besiege 咧就例如港紙56蚊到啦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其實今次想講嘅嘢都冇噶啦，咁淨係想講下關於之後嚟會有咩片出嘅啫。係啦，咁再見。